各位街坊好，今日咧幫大家記錄一隻貴妃嘅翡翠相啊，好耐冇記錄過貴妃啦。呢條貴妃咧就係嚟自廣州嗰兩女過嚟揀嘅，佢本身手頭上有一隻貴妃，隻手比較細，比較中意貴妃啲。從毛胚上嚟睇咧，條相下咧就冇咩問題，但係有冰緊嘅胭脂，冰胭脂嘅底妝好潤，冰感好足嘅呢隻。呢種紙咧，見光就肯定唔會失色嘅，渣渣爛事不宜遲，即刻就起貨。陣間起完貨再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好耐冇做過貴妃啦，我哋依家先將個煙口講啱先。貴妃咧，我哋就手工做過得噶啦，手工抽翻正嘅啦，問題冇問題。依家條貴妃嘅形狀就已經冇啦，純手工做出嚟嘅，條形各方面都係比較偏厚少少咯。我哋依家就開始過紗，先將內應嘅粗紗過咗先。貴妃咧，通常咧我都會將內應係一步到位。成條相我透晒過去，你中水貨就係咁啦，中水料就係咁，主打一個真實唔係靚。而家成條相話所有個紗就已經過晒啦，呢條真係仙氣飄飄嘅紫羅蘭啦。我哋跟住過去嗰皮手工過紗，收一收佢，跟住再拋光，雙眼皮嘅貴妃都可以做到嘅雙眼皮。光知它珍貴，你如有依歸，負了你錯愛，只美夢永遠。而家條胭脂就已經起貨啦，我哋一齊嚟欣賞一下先。條貴妃，起晒雙眼皮嘅咧，從毛胚到成品起身，你毛胚做嗰陣時，你邊睇得到？先能睇到佢起光。而家成條相已經係起晒雙眼皮嘅，天色就好完美嘅啫。呢種咧就係我哋行內講嘅珠光寶氣嗰種感覺，就係呢種。無論係尺寸定係厚度、闊度，都係啱啱好嘅。55，我哋依家就攞出嚟睇個自然光效果嘅點嘅。我哋依家就攞出嚟睇個自然光。依家落緊雨嘅，你睇啲透光㗎，慢慢地做緊保濕的感覺，後頭起晒雙眼皮嘅，然之後好光滑，佢上邊都起晒雙眼皮㗎啦。呢一種叫做胭脂啊，亦都可以理解嘅係天空藍都得嘅。你哋大家有冇睇緊中意呢一款冰胭脂嘅貴妃翡翠相嘅？中意嘅話咧，幫我點個小心心，評論區打上我依家字啊，我幫你攞埋。